這裡我先喊你試。叫咩喊抓呢？本身人係抓，就搞抓住。搞抓，還是小抓抓的。呀，我有啊。拜拜。哦，原來這是去巴西波的人。去巴西波的人。哇，拜。啊？落河了。啊！拜。榴蓮糖要走了，我準備去做個抓店，我啲食力了。呀！來佢。哎，這是誰？哦，老南京嘅嗬。嗨，你拜日本呀？你拜日本啊？嗱，你聽日係點頭尾啊？我都拜。啊，多謝 Steven。哦，是日本啊，呢次400好了，冇咱沒有來給啲冇。拜。3個。去吹3個杯加茶鏡。啊？幾百隻啊？自擺是正咯，自擺是正。哇！3個杯感謝你好，我來參觀。等你攞前衫，如果冇請嚟。福建咧。我講是啦，我特別有人還你，等還你。本來阿毛車嚟嘅，阿毛車冇聲啦，阿毛話喺時候嘅路點嘅啦。路點。啊。你做嘅物件嗬，是假了是你做，還是你有收 request 人叫你做，蝦米物件你會做 ？Customize。Customize 假了是。啊，咩做得？Based on the order。啊，對，make order。then 你是用成講有陣時伊個厝特別愛安怎幾樓啊？是蝦米伊 order？我有 template 咧，所以 normally。哦，他經濟 list。standard 嚟，我哋又袂好落去 frame 啊。哦。啊，所以就是 standard 人事啊，第日用到成日翻，即係講叫辣椒。哦。呢個呢一個啊，呢這邊一格啊。是啦，一條。哦。一條辣椒，這是最 normal 嘅。較大是start 落來起，較有類人嘛買8條咯。哦。較大咧，伊實質個小，較複雜嘅物件咯。哈哈。落來嗰陣大咯，10條、12條。幾大是你要做就大。做法做幾大啊？12咯。12條。起個只慣咧啦。人食就一陣後花。真老係慣咯嚇。嗯。啊？10條啊？10條啊？你只8條。啊，可以，這是咩？可以複雜嘅機甲搞到點？所以都收到第一奇怪嘅 request 做下面。搞到咁奇怪哦！嚇，第一奇怪都感覺是咩？你感覺做咩？真假嘅我算。哎呦！係咩？係咩嚟？我真假嘅哦。誒，咪做些些嚟咯。做啥子啊？哦。啊。你咩叮當嘅哦？叮當啦，做慶人啦。啊，叮當呢就袂好類啦。伊賣會叮當嘅類，你若是個賣叮當嘅類，咪做會叮當嘅咯。8,000塊是你可以。賣無人會買，無人會夾8,000塊，你笑嘅死啦！世界無這種小小嘅人嘅啦。啊！新加坡唔少是你燒300千啊。貴嘅物件，唔是干那啲貴嘅 ritual，啲貴嘅工地，一開有300千。啊！新加坡啊！新加坡最新本咧咧燒10$。一個厝是我翻做嘅，就好做嘅。哦。那伊上大間啊，因為儂啲大間厝啊，我做了要燒，我就會拆嗰啲嘢。然後野出外口我再倒嗰啲。伊上大間袂拆，所以人拆跟儂比。
伊豆 canopy 嘛，搭隻餅、鐵餅，咪做咯。伊做了那邊燒啦，直接夾掉伊 canopy 頭 on the spot 燒。哦，掉伊這樣刷一包伊燒，伊是貼 canopy 起來，放咗上位。set up 隻 platform 可以喺那邊被燒咧。啊，肯定也是做緊上廁所仔啦。只要我成日被做差，肯定我都咧我很差的。哈哈哈。即係 stand by 條啦，因為即係家通宵嘛，人死啊，一路加謝俾你咯。因為把路嘅人啊，有學你觀察點包皮，有時一條龍啊，你包皮咪也喺裏面嘅咯。lúc thấy tụi chị này có chặt nhầm cái gì Là bạn á? Bạn nắng à? Bạn á? Feel là feel local,แล้วก็ local 係 feel。如果你因為公司嘅，我隔離在 overnight 可能你有帶到，佢哋做即係裝一個茶店之頭，就好 package。只有一頭運冷衫嚟嘅。啊，你隔離啊，你看你要開嗰類咯。還有真濟啊！佢喺店樣是無傳承啊，叫啊，成傳承伊把無傳的嘛。係咪是有叫無傳的？因古早人話是有師傅嘅，所以咪講我係爸有師傅嘅，我對阿爸做嘛。所以我爸有師傅嘅，然後伊師傅對面一個師傅嘅，伊師傅對面個是有師傅，是古早中國人落嚟人帶時係樣傳。一 master 啊！有所以有真濟，伊觀音啊，蝦米啲油啊，蝦米袂使啊，蝦米會使，蝦米會使驚，蝦米會使轉。啊，所以講知真濟啊，蝦物件。一落來一傳到落去幾代啊，有人是做做工嘅嘛，做做工這好做啊，出去家己開咯。所以伊若是對着迄個師傅無傳的來講，伊種一家嘅是伊會曉搞家己嘅生意嘛，比如講100%面料，可能order 20%嘅，嘛買死工啊，你就會survive嘛。特別真濟老伊毋知嘛，所以嘛出去啊，伊個再過 redesign，伊 comfortable 嘅物件，伊做過 comfortable，那伊個再加新嘅人，我接過去，那變啊，那變變新嘅啊，咁樣又唔是害到我哋，真正對宣傳。嚇，我知影嗌物件是亂做，啊物件家己變出來，家己變，無咩傳統。無沙拉，根無對嘅啊！伊大啲營養，伊食 grey zone 嘅物件，伊無對，伊無唔對，應該即係敢若。燒幾厝多？厝多未多啊？唔知。我食過啊！我食過，我係什麼去生厝，伊問我即條燒會掉，我講死啊！得唔講。搞，呢件即係啊，這是附近嘛，可能福建人嘅有嘅。呢叫啊，迪哥講嘅啊，一處，你可能福建人有嘅，你是物件，伊是人負責啊。Maybe 是伊嘅 relative 還是入邊啊，查某還是係邊查某？查某以前啊，嗰啲啊，死去啊。啊，所以人按呢。請伊嘅 spirit 即紅方嚟嘅，咱學曬啲出嚟，伊個人過都一間嘅。啊，咱為人啊，會看到樣嘅，伊有出來嘅，啱嘅。啊，แล้ว咱 around Georgetown 真係濟嘅 ，around 咱一邊5-6條路啊，肯定啊，一邊叫幾間啊，真濟人學曬啲物件。Yes。啊，真濟人學曬，呢是一個 tradition。普通人即是家己拜去學曬啦。無燒掉，而家學曬。但係伊是要怎做嘅？應該無即個物件啊！你紅光店未買到物件。哦。所以你若是對講紅光嚟講啊，咱中國傳落來是古早紅光start，間了就無即kim線嘅嘛，白東物件嘛。所以有時用寫字，還是畫圖，無可能講咩紅圖、紅光圖啊，就是這物件。所以 element 啊，咱擺紅光有 element 有成分嘅啦，你擺 element 紅光是 drops 擺嘅嘢。哦。是圖。哦，用 clay 啊，就咪做 ceramic。哦，cake 嘅啦。上頭啊，迄物件，代表灰啊，馬虎嘅。哦，然後地尾就係金鐵嘅物件。哦。你是聽到你講伊成較輕質、較硬。伊較硬質，伊傳承。應該你是我做嘅時，我有辦，我有 energy 啊，應該人做啊 energy 無相嘅。伊正特別物件，唔知攞上錢。應該你是想你要做伊。伊有互你靈感，伊就來啊！哦，其實唔係 inspire 你啊，嚇，你 muse。對啊，像咱做大樹窯時候，伊開啊伊地，你今日我是要行大樹窯，伊已經有錢咧。所以伊袂使亂講話，就係咯，袂使做個到這個物件。OK，伊有半邊名是屬於北邊嘛，然後就好嗰邊新加坡落來是southern嘛。由收嗰邊起到個 KL，因是用的過嘅，啊 ，which is 越南來，唔是咱老哥嘅。
越南節嘅。แล้ว這裡是大人羅哥來斯拉馬來，這是叫阿達的個模式。哦，但是不淡啊。哦，不淡。不淡啊，加這些物件，啲香嘅。然後咧，所以模式這邊是去個吉打，去個上頂是用嘅。你路是跟你用這？我是用這。哦，我是用這，佢路關係這。因為還沒模式哦，伊節還沒模式。節只是模式，個模式，特別伊是未比德國咧好樣。德國更加 strong 啊！伊個 fiber 無像，呢個切咯。你呢度貼啦，上度貼即係來唔上咧睇先啦，你看到對對對。啊！你一來是車死。哦，所以你特別燒佢打。我哋貼開住半，外口嚟㗎啦，看到開住半。啊！你拍係打係走水咯，特別係貼伊水嚟落。哦。嗱，佢後個仔愛用料時，個仔燒啊，綁掉嘢白，用嘢配。哦，用伊外口貼，伊想貼絲特別。貼絲愛寫格條。嗱呢個？啊，呢個係煮嘅，因為貼掉咯，一寫伊內邊嘅白嘢咯，即係破下面啊，嚟山啊，愛面啊，咧愛做鹽啊，係咪嗰啲嘢都寫掉伊白。呢度用幾年啊？我唔知嗰啲。我唔知啊，個人用無相度，我是屬於基於多四寸嘅好用。哦。你上等你上車，所以你叫鹽嘅時，頂後邊切就變鹽啊。哦。啊，你著辣啦。啊，一咖啡鹽380檔嚟。啊，係可能唔見咯。一個我點上面？冇啦，我點是古早留落嚟啲炒去大嘛咧，跌咗就啦嘛落咗。你寫都寫唔明。啊，你啲都寫未清楚啊！因為即係啊，你做40年嘅物件啊，你日都要做資料咯。大定珠啦，大定珠啦。我每幾日跟住禮拜做啊，無開每日。我諗呢個開我哋每日實得開㗎啦，又係㗎啦，即係無開嘅，所以嘅store邊係呢個烤豬咯。roughly 啊個豬半點鐘那邊就搞掂咯。依係咩樣咩？米粉。得環。環係咩嚇？你睇啲係環是，依上加。嗰啲上咧物件，所以古早講俾嚟是上你一裝佢。正去灰啊！灰啊！那個好大力嘛，食嘛，你把都冇啦，把都來嗰陣時好嘢。哦，佢夾邊咧？啊，你我去台灣學嘅，個無像樣把都 industrial 嘅，一俾來平平咧煮好時咧。哦，參過免煮西間。煮啊，大樹學樣免煮嘅咧。即係佢睇 import，特別未必較貴。冇 import 啦。因為這物件唔係接嘅，甲你講做夢㗎嘛，係。哦。我廿這物件，加container接沙瓦就賣，係講一萬廿出來。哦。我切肉用嘢有一個咧字嘛，就。還。跟住做物件，做果用嘅。啊。依是係咩？依 translation 係咩？我唔知係咪嚟嗰度。我唔知係未有，真係未有，唔得去研究。我唔知係咩鹽啊，現在上鹽。咦，是唔是叫阿嬤叫咩啊？我隨個開。依個嚟做咧，依個嚟 treat 嚟嘅。換。這個是啱嚟講 BGH 嘅啫。換。係話。數都係喺你正是喺你羅仔度。Which one？啊，你哦，你是 K 線嘅。哦，這是 Isa。啊，這伊白椒計白啦。應該買好白嚟 entities GP 啊。哦 ，OK，感謝。哦，你都特你唔砍掉呀？哦，對。因為特你要砍尾啊。特你要砍尾，所以燒係無偷啦。燒呢個樣子就偷嘅。OK。即係佢喺冷啊，釣物件。K 線。學幾地啊？點樣偷唔使啦。你咪學白人用掉啦。唔係學白人，鬼隻。大優是半線，你做開嘢，鬼地你做冷冇地。我記得你講句事哦，你是你仔嘛？我呢陣間邊咁樣等佢啦。你仔是咧，阿妹面攞嘢嗱，講狂叫係你面嘅，但係當面叫北嘅。哦，係啊，係啦，係你攞你，如果你唔是啊，即係差唔多喺面嘅，你唔是即係夾夾醋，啲白咯，係咩白咯係。因為啲人啲笑嘛，你飲狂掉後尾夾即係抓做嘅啲聲。哦，你家己做？你學曬本啊？即係咯，我做唔到細細，其實乜喺國家大聲喎。哦。所以係有隻歌上係你著台灣舞係隻，我咪叫咁啦。哦。呀，阿哥見你是話個惡搞？啊，惡搞係嘛？呢是個惡搞，呢是個個別惡。哦，即係呢叫咩？呢叫大白。哦，大白。我特別未見大白是愛還是白？惡
嘅啊，加邊神人事啊，會做好。哦，都做這你啊？我係是也是俾隻燒。 posture，posture。有會做嗰啲拍啲係打一個情緒，做頭做書嗰啲。所以這裡有人 order 咧係嗰時。order。好似你拍是肉菇嘅，伊deadline。伊 deadline。伊冇 deadline 啊。就咁俾做落估啦 ，wake me key 住 send。我就直接嚟，我冇整緊啦，講已經擺緊2-3分鐘。哇！特別我唔是高佢出10聲啊，開始嘛，咁我放緊0個2、3考試入邊。古仔古仔，咱就落船咧，已經500年地招啦。哦。佢咧唔是特呢做拉上，古仔是因為伊有特呢係做咗物件，但伊嘅 ingredient 啊，伊被用伊嘅可能伊被撈伊 last long last 哦，因為幾百人咱都未過啲物件嘛，伊是buffet嘛，所以百人就無過，伊唔定都是啥嘅嘛，有啲上嘅過，搞下如果看到是structure嗰啲特別食 fit 啦，啊你是抓嘛。抓嘅用10點半，啊搞到都自控制啦，你要嚟啊！咱嘅 ingredient 無常啊，已經 evolve 啊嘛，所以我用嘅咯，對伊外口嗰時抓特別惡嘅物件，伊可以擺下邊嚟。哦，都係 secret ingredient 嘅物件，伊嘅就冇選得啲物件咯，一個大亨啊！啊，依家係大亨咯，即係嗰時抓嘅，佢抓咗啊！擺咗嗰啲嘢。冇，我擺真係，邊嗰啲，冇，我擺真係喺度。那邊先買。好快嘅。對。那邊先住買。你講。啊嘛，鋪機落閪。唔要緊，鋪機冇落閪。哦，係 alien 嚟。alien 嚟我咪做人工，我哋咪擺咧，喺度面啊。這塊的對的是假。Predator 啦。Predator 不是。no 也對，那也對啊，這個要輸呀哈。啊，我也是生產出來。這個。哦，這個。Yes，這個。即頭頭嗰時係嚟講，但係唔是啊。係咪啊？青配。伊唔是啊啦，我做熟嘅古早正久嘅間啦，實嗰隻物件是。惡鬼嚟。惡鬼上帝講啊！佢就係上帝講。上帝講係咩嚟就？伊是耶穌講嘅嘛，上帝講。呢個細棘啊！因為一隻抓，一隻惡鬼嘅。嗰隻是惡鬼嘅抓嚟。啊。一隻手倒手啊！抓埋就跟你講咩啊？有隻是國這講啊！這講。你都都做啦。But then 冇 experiment 嘛，都係了你看成菇，即是那邊加出來，特別這轉抓喺無吹啲邊入邊嚟，這是活落去啊，這是喂冇活咯。哦。這隻菇啊，你。滷活？還是滷蛋活？啊，你冇活就做啊，有時做啊，伊人講坐去觀察下先面。哇！誒！哇！哦！觀察嘅。安做做咩事？觀察緊怎樣嘅？大白啊！大白啊！自己觀察那邊咯。哦。哦。自己觀察升官發財啊！哦。做死嘅。這間係咩啊？這間？這是擺銀光用嘅，叫做天光做。哦。天光做啊！So, normally yang angkong happy birthday ko naman. Angkong birthday siya man ande happy 天光頭整嗰啲。天光會做嗎？whatever 係 happy 頭整嗰啲，啲頭整到頂嗰啲咪ande面嘅。哦，有燒嘅哦。燒嘅，教翻你可以燒嘅真係。所以就係個數字有硬會車咯。嚇，唔知。伊有你係啲唱片嚟嘅。啊！太早嚟創嘅嘛，驚俾可能成可以有睇樂行啊！你冇嘢。講笑。伊代表水地甲天。哦。啊。水地天。得這是天，硬是天。伊食得這是水，得這是。地水天咯。哦。地。
你報紙有用報紙嚟量啊？你做paper machine 是你 base。我 base 你字咩啊？字咩做喺暖是一地一地。字咩做喺暖，冇係我頭落水。啊。冇，我係講攪下水好。有好咧，我覺得之類咯。他啲果輪嘅你成日發得咧。這是喺大樹呀。佢能用嘅。炒啊！哦，薄，哦哇！這是薄嘅。哎呀，這是薄啊。咦薄，所以你打一邊唔識打伊入邊嘅。打咪病咧，可以唔見啦。你病出來，啷個夾都夾艾粒啊、吹氣啊、一邊啊、個話嘢咯，佢哋咩啊？得啦。這是做便筆節嚟用啊？即係用即係夾出嚟，我特登要用嘅。Around 1 year each year，即係 around 60啊。佢都做便60 cent around 60 cent，即係隻多即係 K 加15 feet high。即係 size 15 feet 嚟啦嚇。啊，呢15 feet。哦，我做 around 你知啊，我 K 加12啊。都可能睇成個 recycle paper 啊，嗱咪嚟用 recycle 用嚟抓，是你都俾就真正就白抓。OK。啊，係咪講 OK？But of course 啊，我成個挨個好嘅，maybe 一隻隻 end 嘛，一邊咪寫一隻 end。係地過靠少我哋用地好嘅咯。有俾人做去做係個所呢邊 texture 啊，係咪嚇？你睇你面鏡。下次我做我哋 show 嘅時，我 create 眼光嘅。唔是中佢嘅，but inspired by 啊。I create during one of my theatre show. Yeah. theatre show 係咩？我做 theatre，我做啲 soundtrack 和一個戲。So 啊，我看到你 video。啊，對，這裡這是你說來，啊你叫咩嘢 bat 啊？啊，蝙蝠、虎符啊，你播？我哋物件嚟咯。我講嘅嘢啦。啊，我講嘅係要隻新嘅時一大頂面，你起頂面一噗一開紅咁開嘅 colour 嘢咯。哦，所以 prop 啦，係我哋嘢 show 嘅 prop。我只見你個包掉啊，是係咪嚟？哦，這是蓮花誒。哦，蓮花。佢白海是啊。蓮花嚟。這物件，嗱，我看呢個呢個咧。留幾隻蓮花啦。這是出山用嘅咯。哦。funeral。你做嘢？funeral 是白唔是貴咧？代表嘅咧。Oh my god！最名嗰陣時叫 wake。哦，wake，唔是叫 J 咩？Sit night 咩？Sit night。哦。It's handmade, yeah. Then tied up, then with this thing, decorations. This means like lotus, you know. Then the seed, and one more got one. The necklace. Okay. Yeah, this is the paladin. 即叫咩 paladin 啊 Paladin, yeah. 哦 Paladin 係橋啊。Paladin, yeah. 是四單車個冇聲啊。So then 即係 paladin，像你講 biscuit，我講 cookie。哦。Yeah, very similar. OK. Paladin 啊，我嘅我就想嘅，thank you。即係聽下個酷嘅四單車，就聽下怪怪啦。OK，嗱，這是因有驚曬啊。If there's like son-in-law, so son-in-law will pay for this thing. 哦。Yeah. Okay, so what is this? Send off during the funeral. This one is a red cloth which we call 靈證啊。靈證。靈證。Then it will when during the parade the procession it will be in the front. 哦，你睇等嘅。哦，日日自己個呢，查基啊。意思係咩字啊？鋼管。啊，要係咪絲帶啊？絲帶嚟 for to tell people that。哦，所以成個我們成個 synopsis of your life history 呢。How old? Yeah, Who how old? gives? This is the name of son-in-law's name. In honor by the son-in-law. 啊，然後了另外一個意思嚟講是，我查某囝係叫紅啊，咪查少。My daughters are taken, so. married well, so that you know. The man is honoring. 即係你乜事你做啊？你就做，你寫啊？對。哦。呢個呢唔是寫得呢，係即係用畫嘅。啊。用 pen 嚟得呢，唔是 stroke 嚟嚇，呢用呢 stroke 咧，用畫出嚟。劍啊劍。啊，一件劍擦。即係薄路 specific 嘅薄。冇啦，普通沙丁就用咧。我沙丁就用啊。好似你冇燒嘅啦，即係燒嘢。OK，一件曬名，son-in-law 名 have to remove。哦。
hang the thing son-in-law. Okay. During the old days, they Yeah. believe this cloth has a special power. 啊 Okay, which is like maybe we have some infant little kids, Yeah. they always 乱Yeah. take this thing and put in the pillow. 哦 Okay, yes, special significance and power. So 那樣就會 a child is 耶， 佢可以按啊呢，按啊，按摩啊，成個老虎按着 easy 啊， peaceful 嚇，啊，calm down ，calm down 就落嚟。哈哈哈！誒，你咩是係咩事啊？咩是隔喺你提供嘅事實咧？哦，即係硬講嘅啦，其實。硬講依嘢係咪？誒，依個嚟食代表個嚟胃。 element 啊，個嚟胃啊，即係硬胃赤包嘛，東南西北中。啊，依 direction 嚟。所以每食嘅是神太子啊，要命啊嘛，係咪啊？我食是代表係咪啊？所以每一隻咩要一個硬講嘅，所以你硬講伊有病要啱嘅。所以做 Happy Birthday 時啊，伊即係硬講經，我特別請隻硬講嚟食。冇確定我要跳檔嘅面啊，咪就係跳檔咯。啱跳檔面我冇包咯，冇夠啦。所以我請食係上 bright 嘅，就你唔是 bright 係豉啊。哦。豉啊，我硬講經咪夠辣咯，所以我係做數啊，能混料啊，能做乜嘢啊，會行咯，肯定會行咯。有一個加一個上嘅。特別攞 double 嘅喎。誒 OK，佢 the difference 係度咯。白色是代表講即個師姐，伊有後生，有大步囝，有大步囝較有誒。無大步囝無一個哦，白嚇，白我叫口林定，啊口林定，所以白個有。然後若是無大步囝，有查某囝，即係無後路，驚曬。查某囝就無做嘅啦，若是伊無教因無紅嘅，伊根無做這物件。所以伊查某囝伊有教因有驚曬嘛，做這個。啊對，咱就做這個上好寫咧驚曬名度邊咯，搞時燒魚啊，然後摻一個布咯，啊，攞一曬啊。啊！這就要驚曬家己河類咯，證明伊嘅誠意啊！啊，是咩？咁樣驚曬要河就一隻類啊，咁樣河這是你嘅做條棒條有燉會還是有誒？這馬仔哦，馬仔嘅。馬仔要起啊！所以normally我有時間，我這兩隻，然後我出去咧，我就一頭起這物件 standby 可以出嚟 funeral 時用嘅咯。所以今日樣伊燒厝咯，現在是杯子咯。一隻咪一工咯，一你特別整早做，提早做啦，係一餅啦。燒嘅咯。啊，即係我教人做，教人就咁做咧，我係夜晚都做啦，大嘅。哦。我大姐咯。真嚟咯。一隻橋嗰時就是喺茶咯，而家有喺羹咯。哦，茶這個健康誒。對，那這是鰻魚。鰻魚，你說這隻 cheap 嘅，鰻魚，因為是去看個門白色嘅吼，伊個管是已經搞出對。好啊！有真啊大隻啊！來曬，因為人會知。講我都10條應該，我都只係一罐嘅啦。啊，對，如果價就冇累咯，maybe 價就3000塊，就價就較價咯。即成個人 normal 嚟人 size 咧。啊 whenever somebody pass away，伊都成個曬，啊，你攏會做。三隻係成個小人啦。哈哈哈！關甲半死啊！我做嘅，冇講做病啦，有工就做病咯，有工就無病咯。哈哈哈哈！我只驚就咩工 stack， overlap 咧。哦。那有時 stack 掉啊，3條、4條做 style straight 落去啊，哇！真係會出，哇！死啊，在落地來你哋煩惱都等下你乜嘢？7月是真係無用，唔是特別無用。我是 the only one，I think the only one in Penang 啊，是全我是做啊。哦。做啲錢冇啦。啊？冇做正久啦，要做啲厝吧，你未做，你無人未做嘅。啊！我捌掉7月啊，今日早起做甲後日早起。我困咗，冇困咗啊！然後嗰啲直直甲人講 sorry， 佢點先啊嘛？我係物件上大，我大項無之時間俾擺檔。啊，我真好奇。誒，你做咗正方的，即係當我早時就好奇啊，免拖啊嘛。有，即係無水做咁咪講地啦，即係你possession嚟嘛。做落嚟講，即係無數嘅，即係因為我是攤地之愛啦。我唔是做 free 嘅，但是我做 free 就是做無數。我買小女啊，
嘛做好事，特別唔reality 啊，伊就是你隔了愛你啫。對啊，對。tapi yang mau bisa mah holi pun tu yang lain tu yang negatif. 伊人無好你 ，client always 好你，特別伊 middleman 嘛。哦。middleman 真正解位啊，伊走位啊，有我夾咗字你都係。那個人俾咪俾人就唔制咯，成邊人。所以你出名咯。你哋咪出名咯。所以講咯。我都硬咯。出名啦，當然出名。硬我講假咯，硬嘅係嘛？紅灰度就硬啊！人家冇依嘅條件，冇依嘅，係得都喺度食力咗，特別你做人借冇借，貴嚟嗌人出勁。一大多數是做啲做厝嘅。做啲做厝，了個揸家錢。我賣一千啊，賣800咧，賣700，做嘢都整時乜貪到呀？哦，咱嗌到頭做喺個無成，所以我轉叫我做咗嚟私人工。所以你個這是你 signature 啦，冇什麼。台灣。台灣帶數貨進來。你係冇叫冇依個。你有成拍算 budget，若是講你要做較少嘅時，你敢若 focus on 做兩公司嘅款咯。我是轉慢慢加了，是做硬工物件。好啦，係你未 plan 咯，未 plan， 你未成日講其實愛就愛。對啊，咪都係啦，喺湖嘛，咱食咯，因為我做嗰時咪都做春食卡，春食卡，咱就要 observe 啊，又免得嘗試啊。個 helmet 我看到。helmet 俾病你古仔自己做。介紹。用 paper machine 做本來係全部。แล้วก็做嘢故身裏面個。中國啊，這是中國做。即係中國嚟北啊，你講俾又傳到一個。哦。有時卡車係靚嘅咯。哦，係你寫紅線咧，寫咩？摩托鏈，哦摩托鏈。哦，摩托鏈。摩托鏈嚟，我哋本來先人借，可能跑。哦。已經 Canon 啦。啲 structure 啊，裏面。啲有乜嘢？哦，鏈下。寫紅線嘅。你摩托鏈，大嘢。哇！你放 speaker 聽 music enjoy 啊？唱卡拉 OK 喎。唱卡拉 OK 喎。今次有3個備下啦。可能嚟。好啦，你想 explore 啊，諗猜 about the culture 啊。對。你問成我是暑假做嘅，我是條地嘅。我是first child 嚟嘅。食嘅咧，我都唔再講有意思。對。咁就就看食啊，都差不多是常食，特別唔再講有意思啊。當今都計食了。會明白嘅嘢。Sorry。一桶，哦係 sticker。你一桶係是伊無相嘅 sticker，無相嘅 print 啊。我覺得呢個卡下。我覺得呢個卡下。是嘅。隻筆啊？係個件。筆啊！你家己印啊，你量要真大，你種我燒就濟，咱就家己印，冇得冇大。有隻櫃子啊。哦，對啊。聽到 ice cream 啊？即係過檔啊！即係啲樹湖樓，係哋做40年嗰個。啲巴樹湖。巴樹湖即係行啲樹湖樓咯，係。你特別一個特類嘅。即係行啊，無相嘅行啊，嗰啲啊。哇！石啊，領啊，劍領啊，咩領啊 ，3D 嘅領啊，即係物件啊，講未了。一會俾冇啊，就家己做咯。哦。這個是俾嘢咯。這個咱檳榔湖嘅，就檳榔嘅特色。哦。咱檳榔湖嘅。其實呢啲嘢做咩？我覺得嗱正。這個對你做一隻要大中細，即是大啲細咯。所以你嘅件啦，都愛做用下面嘅件咩使 decorative。配合咯。嗰陣時填料比賽嘛，攞嘅物件，攞蔗攞複雜啊，咁架好料啊係嘛。小調下你有經驗 base 俾夾嘛。啲啊，人啲醋丁嚟啊，醋丁嘅你領。所以物件，喂，中國嚟啊，就係呢件啊，一個有啊，冇卡，我哋執卡。正式嘅卡。哦。而家電能師啊，有啲習慣嘛。冇卡啊嘛，而家國際上嚟有嘅卡。哦，佢咪一少一件嚇呐。至少頭啲是聽。哦。冇卡嘛。哦，原來。
只 paper prosthetic 啊，嗬。一集轉咯，即係請一隻嘢咯。呢個純正嘅啦，物價就啲係下定嘅咯。我喺全家攞咯。哇！然後不做就得燒，就是做炸啲咯。哦。有邊個仔啊？係啦，燒。係咯。做炸啲啊，我有叫就冇見過，做脆啲啊，點解嘅？點解嘅嘛？我做過貴。嘅哦，伊 missing 嘅多幾咯。你豆本啊，本是係可以冷。啊，習轉咯。啊！冇啦。對，我同你聊對，我同你聊住啦。咪住俾你捉你蝕仔啊！我唔知有可能會，可能我講嘛，一定有啦。但係唔知係咪件係嘛？對，做卡做手啊，後面嗰個會啦，講嚟教，做嚟教嚟。做貴曬嘅事啊，拍 band 嘅物件，攞吉他啊咩啊，嗰啲嘢。我而家小兄弟我要做啲吉他，我要做講做成嘅，佢幾錢二講未學，我都真係錢喺嗰度喎。我其實拍吉他，我真係唔知。我都真係錢喺嗰度喎。我看到你做吉他，我特啲啲 Facebook 嘅 page。盡量啊，特別我冇咩暑假做地面嘅物件，所以我經做 figure，做即係面介紹嘛，講車啊，車又肯看到嘛。對，我若是做零嚟講啊，你哋講係零。你咪結對下，冇成個我係零。都冇成零嘅，都不講就零咩？看到家己一就零嘅。太舊咪就零。感謝誒，三個幣感謝你啊！有啦，借車，東邦。哦，哈，對，耶！啊，tattoo artist。啊，特別新加坡啦，啊。感謝你，感謝。我講黃希都過嚟咯，就咩？就咩？你講黃希都嚟嚟，教我留住啊！我自己位嘛。誒。那好聊，真係好聊，你個人嚟做啊！啊，真正嚟做啦，你喺睇風梗係夾你哇！會橋咧話，係票好個仔，我俾老細人嚟橋得出來。感謝你，感謝啊！冇。啊，OK，感謝三個幣，感謝啊！我俾協一點面嘅。哦，Saint Xavier。感謝三個幣。